如果預早知道喺呢個北美大陸喺呢一個嘅獅子同埋處女座中間嘅交界係會出現喺嚟緊末世嘅時候，嗰300年裏邊地球上最強嘅國家，佢擁有咗咪得咯？係咪啊？亦喺嗰度會推動世界人類歷史當中最後意識嘅最超級嘅科技嘅話，咁佢先擁有個國家，跟住再擁有埋嗰啲科技嘅擁有權咪得？就係咁簡單嘅咋，呢個世界，明唔明啊？但係我想你知道就係。所以千祈唔好話我要排斥呢種科技。嗱，呢種科技當佢要奪取人嘅潛意識、奪取人嘅主觀嘅，咁你要排斥佢，因為聖經講我哋唔可以接受，因為嗰樣已經干預咗神俾我哋嘅創造。下個禮拜開始我會講另一樣嘢，我哋要懂得去否定。但係而家我想俾你知道，我下個禮拜講嗰啲嘢咧，係直情導致好些人如果唔知嘅話，係會失去佢嘅救恩。我哋已經活喺一個咁嘅時代，我哋點可能唔知呢啲真知識咧？點解我哋要拒絕去知道究竟馬年嘅其實係知道啲乜嘢？人係點樣可以失去救恩？可能簡單到你想象唔到，你知唔知啊？簡單到你想象，但呢種科技已經存在。呢個就係我馬年 Part 2嘅時候，嘗試同大家打開聖經睇下，究竟聖經講乜嘢係使到我哋一定失去救恩？我哋嘗試去睇下，究竟而家嘅科技竟然已經干犯到呢一點，所以我哋嘗試去睇下下年會發生乜嘢。OK， 既然係咁，個根基一定要有嘅。個根基其中一樣神容許就係而家好 cyber， 我哋嘅意識係藉着呢啲咁高嘅科技去躍進。所以譬如好似如果喺呢間教會，你發覺有啲嘅所謂叫領袖叫你唔好上咁多科林啊，我話你聽呢個領袖咧，遲早都俾人踢出教會，俾我哋呢間教會踢出教會。OK， 因為而家記住就係科林就係神喺呢個時代發展意識當中去追上神所俾我哋快跑跟隨嘅演變同埋長進喺呢個時代，明唔明啊？所以點解喺呢段時間一路鼓勵弟兄姊妹上科林？嗱，我要同大家嚟講，我要努力上科林嘅進步。係啦，冇錯啦。嗱，所以咧，你會睇到我哋而家所做嘅就係用翻我哋呢個時代嘅平台。工具去做翻下一個時代要做嘅嘢啫，下一個時段係同創，咁我哋咪就喺科林度大家同創，藉着我哋見到，我哋相信，我哋宣告，我哋說，我哋一齊去同心合意咯。而我相信喺嚟緊教會裏邊好多嘅大神蹟係藉着手提電話創造，拎起個電話。呢度有一個人要死人復，一齊上。拎起個電話，呢度有個人遇到意外，要即刻話要祈禱得醫治。你唔通掉咗佢？我以後唔想科林。你想做乜嘢？你想當你自己係神？你喺呢個時候只係選擇去跟從神，定係兩極化？你選擇去廢棄神嘅帶領。OK， 喺嚟緊最大嘅復興，我相信係一樣好 mobile。係好活動，係好流動，包括我哋，你會睇到我哋，譬如好似街頭報道啦，係咪？拎起個電話，哇！原來有人信主，原來咩？我哋已經開始去動用呢一種系統，呢個係神所俾我哋呢個時代嘅工具，我哋冇理由用翻而家500年前馬丁路德嘅時候再用緊嘅器械。我哋聽，你係完全冇可能追得上呢個時代，你亦冇可能係叫做係神帶領嘅，明唔明啊？神所俾我哋嘅平台，神所俾我哋嘅工具，神所俾我哋嘅道具，都係讓我哋喺呢個時候戰無不勝。如果呢個時代，記住。全部呢一啲都係神預定要存在，而 Freemason 只係做咗一樣嘢，就係擁有咗，藉着人借債，藉着巴比倫呢一招，因為巴比倫最犀利，統管佢哋全國家，其實就係用債務，所以 Freemason 係抄足嘅。好啦，最後我哋嘗試睇下呢個 list 啊，呢個 list 就係話我哋可以嘗試去相信、去估計，但係大家係照住之前嗰個循環喎嚇，你唔好天花龍鳳將佢亂咁擺落去話，咁所以我哋點解俾科林人先上去？因為嗰啲比較正常少少。好啦，我哋嘗試下係醞釀期啦，醞釀期就係嚟緊嘅呢一個嘅一樣啦，呢個係嚟緊嘅11月嘅3號至到下年嘅2月10號咁樣。咁記得上一次我哋喺呢個醞釀期，我哋人數喺旺角醫館係增長咗1倍噶嘛。我哋有10日醫治佈道會噶嘛，我哋有第一餅嘅神蹟帶噶嘛，我哋試過喺呢段時間，我哋派人去阿根廷啊、馬來西亞、新加坡嘅佈道會啊、雙水事件啊，甚至我哋得到第一個 momentum，
都係呢個混人。咁究竟我哋會有咩發生咧？跟嚟緊將會嗱，記住嗰陣時係兩極化嘅時間，但係而家咧係大合一嘅時間。OK， 係神創造人類嘅意識當中可以話大團圓結局嘅200歲，會有咩發生？比10日聚會更勁嘅聚會，真正嘅10日紅館聚會，唔通喺呢度出現？我哋嘅聚會藉着 YouTube 係帶領外國好多海外藉着 YouTube 佢哋都出現神蹟聚會，因為我哋將紅館呢個轉播，人數增長唔係1倍。係20倍，20個單位啊嘛！呢個醞釀期會有咩發生？估啫嘛，明唔明啊？但係問題就係話個 pattern 有跡可尋。如果你揾到啱嘅呢個 pattern 嘅話咧，咁咧我哋就有聖經根據啦，明唔明啊？因為呢個係我哋嘗試去試，去 brainstorm， 去嘗試去 think big， 明唔明啊？而當我哋記住，當我哋揾到個 pattern， 如果 pattern 啱嘅話咧，我哋用信心一齊去相信。而記住，我哋用緊係神俾我哋嘅工具，我哋喺神所擺喺嘅舞台時段，包括地石安教一齊做。跟住 Day One 第一日，第一個階段啊，開始創始發起。當時記唔記得上一個時段就係千年蟲啦，係咪嗱？即係可以話係真係創始啊，因為千年蟲嘅時候根本係我哋教會從來未試過做啲咁嘅嘢噶嘛，係咪啊？咁到時會係啲咩咧？而事實上，當時喺上一個時段呢個時候就係即係有一紮人離開咗啦嚇。咁但係記住，嗰陣時係兩極化，而家係咩話？而家大合一，會唔會有一大班以前離開咗，而真係佢離開嘅時候，因為誤會或者係信仰後退嘅大團圓翻嚟咧？當然啦，嗰一啲離開嘅就係擺到係明係狼嗰啲，我哋唔會俾佢翻嚟。我意思即係嗰啲羊係迷失咗嘅羊，係逼迫當中流失嘅羊。會唔會一次過大量嘅翻嚟？因為有啲嘢發生咗，因為有啲嘢喺醞釀期發生咗而出現呢件事，我哋可以去相信，明唔明啊？